各位香港嘅朋友，同埋咧準備加入我哋公司嘅大使咧，我哋歡迎你哋嘅。咁咧就本人係劉小娟，你可以叫我做 Candy 啦，或者 Candy 啦。咁今日我就去展示俾你睇下咧，點樣去做一個註冊。咁咧首先咧，如果你喺呢度打我哋公司嘅網址咧嘅時候咧，我哋個網址咧就係打 www. 即係打點啦，跟住 youniqueproducts.com 即係 dot 一點啦，然後 com 咁樣嘅。咁好啦，當你入咗嚟咧，你會睇見一個英文嘅畫面嘅。咁我哋將佢轉翻做中文咧，嚟右手邊呢一度啦，你按一下咧，呢度底下咧就寫住啦，繁體中文嘅。咁又或者咧，你可以過嚟左手邊呢一邊有一個地方俾你揀咧，係有咩語言嘅，咁你揀翻就得噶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會揀翻中文先啦，繁體中文啦。咁咧按咗之後咧，等一等咧就會帶到我哋去一個中文嘅畫面啦。咁呢度係中文啦。咁有幾個方法去入嘅，咁我用翻一個咧多數成日都用嘅方法啦。我哋喺度按加入。好啦，當你按咗加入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另一個畫面啦。咁呢度咧入邊有註冊嘅，咁你按一下註冊啦，就會帶到嚟呢一個頁面裏邊啦。咁呢度咧就有提示嘅，咁你咧就要入咩咧？有名字啦，咁名字咧就係你個名啦。咁我哋咧要求咧就係你輸入咧你身份證上邊英文個名字。咁可能咧，我而家輸入我英文嘅名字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跟住咧就要你打呢個電子郵件個名啦。入咗之後咧，呢度就需要打咧密碼啦，就至少要有8個字符嘅。咁我哋咧就輸入一個密碼啦，咁然後咧就確認翻個密碼啦，兩個咧要一樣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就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你想唔想收到我哋咧一啲最新嘅新聞通訊啦？咁如果要嘅咧，就喺呢度剔咗佢啦，咁然後按繼續啦。咁按咗之後咧，等一等啦。就將會咧帶你去到另外一個頁面裏邊咧，你會見到咧問你啦，居住嘅地方喺邊度？咁係香港啦，咁你會見到 Hong Kong，咁我哋按香港啦。佢咧就俾我哋揀咧呢個繁體中文或者英文嘅語言。咁呢度咧我用中文顯示俾你睇啦。咁跟住咧我哋會打翻我哋嘅名啦，因為頭先我哋已經入咗，咁呢啲資料咧會喺呢度出翻嚟嘅。咁你會見到我嘅英文嘅名啦，同埋我英文嘅姓啦，跟住電子郵件嗰啲資料都喺度啦。跟住咧就打翻聯繫電話啦，聯繫電話咧就係852香港字頭。咁跟住咧就會打翻咧香港嘅電話啦。咁我呢度咧做一個例子嚇。咁我日期咧，出生日期咧就記住打日期，然後咧就月份，跟住年份。咁咧，我嘅生日日期咧就係日期係1號啦。咁跟住咧12月啦，咁係啦，1998年咁啦。咁咧就打咗個出生日期入去啦。咁然後咧下一欄咧就會問你啦，你嘅推薦人係邊個咧？咁呢度有少少咧，我要解釋翻嘅嗱。如果咩叫做推薦人咧，咁你嚟翻呢度咧，有去講解嘅。咁呢度有講啦，咩叫推薦人咧？就係推薦人咧，就係將呢個 unique 嘅創業機會咧，介紹俾你嗰個大使啦。然後咧，佢咧就負責咧，會教授你咧點樣成為一個成功嘅 unique 大使嘅。咁所以因為咁嘅原因咧，其實呢個咧所有你跟住做咗嘅業績啊，你得到嘅獎金啊，其實咧同佢都會有關係嘅，佢相應地咧都會收到一啲嘅佣金嘅。咁所以呢個咧係非常之緊要嘅，我哋要擺翻一個咧係可以
係喺呢個事業上邊咧介紹你，同埋係幫助你嘅推薦人嘅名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咧我冇推薦人嘅喎，咁點樣咧？咁如果你冇嘅咧，咁可以咧就聯絡翻我哋嘅 Unique 嘅呢一度啦。呢度咧就客戶支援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幫你揀選一個咧喺你近距離嘅推薦人咧，就會介紹俾你嘅。好啦，咁然後註冊咧完咗之後咧，可唔可以換推薦人咧？嗱，唔可以再換推薦人㗎啦，所以咧要好小心咧去揀啱一個推薦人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咧我唔小心入咗錯咗個推薦人喎，咁點樣咧？喺72小時之內咧，咁你聯絡翻呢個客戶嘅客服嘅支援部咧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咧就可以更改翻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關閉佢啦。如果清楚咩叫推薦人，咁咧推薦我嘅人咧就係 Jordan 啦。咁咧呢度有得俾你揀翻嘅。如果佢已經係我哋要呢個大使，好啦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就如果係啱嘅咧，確認係啱咧，咁我確認佢啦。如果唔啱咧，呢度有另外一個掣咧俾你按翻咧，就係可以修改呢個推薦人嘅。好啦，咁我呢個啱嘅，咁我確認咗啦。咁跟住咧，註冊咧有兩種情況，你可以用個人嘅名義註冊，亦都可以用公司嘅名義註冊。如果你用公司嘅話咧，咁咧你呢度需要有公司名啦。嗱，咁我呢度想提一提咧，所有輸入嘅文字咧都係需要用英文輸入嘅。咁咧呢度要打返個公司名啦，同埋公司嘅註冊嘅號碼啦。咁然後咧成立嘅日期啦，一樣打啦，日月年啦。咁同埋咧你收貨嘅地址喺邊度啦。咁然後咧再選擇地區啦。如果入完之後撳返繼續咁就得㗎啦。咁記住咧，所有輸入嘅地址或者啲名咧，全部係用英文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完成咗之後撳繼續啦。咁呢個就係用公司嘅形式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想示範一個咧，就係用個人嘅形式咧去做。咁咧個人形式，因為頭先我哋已經入咗好多嘅資料啦，咁所以你只要入翻一個英文嘅地址就得㗎啦。咁咧就會呢個咧就係你嘅收貨地址啦。係啦，咁入翻個英文地址啦，咁然後就揀翻個區域啦。咁呢個喺九龍區嘅，咁然後咧就需要選埋咧喺邊一笪地方，咁咧九龍城，咁做完呢個入地址啦。咁然後咧每一位大使咧，其實我哋都會咧配置一個你自己嘅網站嘅。咁咧佢呢度就會問你啦，你想你嘅網站叫做咩名咧？咁我咧就想用一個特別啲嘅，咁我就叫 Doctor Can Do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嘅網址嚟㗎啦。跟住咧就可以查下咧，睇下有冇人用咗喎。好啦，如果冇人用嘅話咧，佢呢度會提示你嘅呢個名咧可以用嘅，咁啊快啲註冊啦，免得咧俾人用咗。好啦，呢個完成之後咧，就會有另外一樣嘢咧，我哋要睇嘅。首先咧就會睇下大使嘅協議啦，咁裏邊咧有好多條款咧，你哋可以睇翻啦。咁啊明白咗咧，你哋嗰個義務同埋咧需要做嘅嘢啦，咁就呢個要明白嘅，咁要讀一讀佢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度咧有另外一個條款咧要去睇嘅。咁係咩條款咧？咁入邊咧就會寫住咧有個提示嘅。咩提示咧？佢話如果你係居住喺香港嘅外籍人士咧，而且咧係附帶有條件限制嘅條款嘅話咧，你咧就將會唔可以成為 Unique 嘅香港獨立大使啦。咁咧唔可能成為香港獨立大使咧，會有啲咩情況咧？就將會咧唔可以收到咧我哋公司嘅佣金嘅。咁咧點樣去睇翻咧你自己咧係咪受到限制咧？其實喺呢個身份證裏邊，呢一個出生日期嘅底下咧，如果你有個 C 字嘅話咧，咁呢一類型嘅人士咧，其實咧就唔可以咧
成為我哋香港嘅獨立大使，同埋咧註冊咗之後咧，亦都收唔到佣金嘅，即係做咗一啲業績之後咧，收唔到佣金嘅。但係咧，我哋係允許咧你喺上邊咧購買我哋嘅大使套件嘅，咁仍然都可以買個大使套件。咁大家咧註冊嘅時候咧就 check 一 check 啦。咁大部分嘅香港居民咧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，只係咧局限於咧一啲香港嘅外籍人士，而佢有個 C 字咧，就要有呢個限制啦。咁當你哋咧去招募一啲嘅下線嘅時候咧，都要去 check 一 check 佢有冇呢個問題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如果冇問題咧，關閉咗之後咧，就剔翻一剔啦，即係話咧已經讀過啦。咁同埋咧，亦都有一啲咧私隱嘅政策條款嘅喎，咁咧亦都係下載咗落嚟咧，再讀一讀佢咧。如果冇問題咧，就剔翻呢一度啦。跟住落嚟咧就好緊要啦，呢個就係咧套件啦，點樣加入咗之後咧要俾幾多錢咧？咁其實成個套件咧總共咧係要俾800蚊港幣嘅。咁咧個套件咧係裏邊嘅內容咧就有775蚊咧就係套件本身嘅價格啦，而運輸嘅費用咧係25蚊嘅。咁咧你見到啦，所有嘅貨品咧同埋你嘅套件裏邊嘅嘢咧喺晒呢度啦。如果你想睇個內容咧，可以嚟呢度查看套件嘅內容。好啦，咁內容咧你會見到啦，你可以收到1至21樣嘢咁多嘅。咁裏邊咧就包含咗咧有呢個245蚊嘅 unique 現金呢個券嘅。咁咧就另外咧亦都可以咧有呢個掛飾啦。咁仲有好多嘅產品啦，同埋一啲嘅樣品嘅。咁同埋咧就有大使指南啊、產品目錄啊，仲會送埋一個黑色嘅橢圓形盒俾你裝住一啲重要嘅化妝品啊。咁呢啲全部都係你嘅。咁就呢個咧775蚊加埋25蚊裏邊所包嘅產品啦。咁你有付款嘅方式咧，有2種嘅付款方式。第一咧就用信用卡啦，或者借記卡，即係咧 Visa 嘅同埋即係 Visa 裏邊嘅嗰個叫做 debit card 或者 credit card 都得嘅，同埋咧 PayPal 都可以嘅。咁如果你個信用卡個地址咧，同埋咧你收貨嘅地址一致咧，咁喺呢度剔一剔啦。如果你唔剔嘅話咧，冇剔嘅話咧，佢就會問你啦。如果唔同嘅話，係同你張信用卡，咁佢就會問你，你就要用英文咧打翻晒咧呢一啲嘅資料咧落去啦。咁如果相同嘅話咧，就唔需要打啦。咁你都要剔翻咧，即係話俾佢相同啦。咁呢度咧就要打翻你嗰個嘅磁卡，即係喺你個卡上邊咧嗰個名啦。咁同埋咧就打翻你嗰個數目字啦。咁咧就係信用卡裏邊嘅數目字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如果你反轉張卡咧，通常後邊有個安全碼嘅。如果你唔知咩叫安全碼咧，可以按呢個掣咧，就可以睇到個咩叫做安全碼啦。咁咧，通常咧就係有幾個字母喺度嘅，咁打翻上去啦。同埋咧就係打翻咧呢張信用卡咧嗰個到期嘅時間。咁假設咧我嘅到期咧係9月嘅，咁咧可能係2019年，咁我打翻落去，唔使打日子噶啦，月份同埋呢個年份咁就可以啦。好啦，呢個我哋做完之後咧，就嚟呢度咧按呢個完成啦。咁佢咧就叫你等等，我哋咧就將會係做呢個註冊嘅過程啦。佢呢度咧會再提多你一次嘅。佢會有一個框出咗嚟咧，提你啦。你一定要夠18歲咧，最少18歲先可以註冊嘅。咁你撳咗 OK 之後咧，咁呢個註冊咧就完成咗噶啦。咁就應該冇問題噶啦。我哋撳咗註冊之後，咁完成咗咧，咁成個過程就完咗啦。咁我哋就恭喜你，就可以成為我哋立即成為我哋呢個 unique 嘅大使啦。咁啊，再一次歡迎你嘅，唔該晒。